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思君啊！今次咧，小弟咧就嚟到上海呢一度啊，咁就而家咧嗱臨咧就嗌個美團咧，咁就睇下有啲咩好食啦。終於送到過嚟啦，咁就唔使出去啦，正！等咗好耐啊，終於送到嚟啦！希望仍然維持住呢一個熱度，等我有啲熱嘢食啦。唔講咁多，即刻打開俾大家睇下先。好啦，打開咗之後咧，呢度咧就見到有一隻乳鴿啊，咁啊有兜泡菜啦，有個白飯嘅。咁究竟呢一烹係啲乜嘢嚟嘅咧？成個砂鍋咁樣上嚟咧，都幾有誠意嘅。嚟啦，真嘢嚟噶。好，即刻打開俾大家睇下先。哇，呢個咧就係金湯佛跳牆啦。嗱，呢度有一條海參啦。都幾大條嘅，咁有個鮑魚啦 ，OK 嘅，睇落都幾靚仔。咁啊有啲菇啦，有啲蝦啦，咁有花膠啦咁樣嘅。咁個湯底咧就係金湯嚟，都幾結身。咁啊呢個名貴嘅晚餐咧，咁我就唔客氣啦，開飯。